Google 啦，咁個 PE 唔算貴嘅，因為Google 係喺10間裏面比較健康嘅成份財報，咁啊22倍啦。咁然後佢又真係有個極大嘅護城河啦，即係佢好多人用佢啦，同埋嗰個咩都關事啦，即係個生態圈啦。咁個利潤率咧就26%，咁呢個就已經難撐㗎啦，因為你要記住佢本身係廣告公司嚟㗎嘛，廣告公司係好難做到1/4嘅利潤率㗎，一般係15%嘅，咁所以佢係已經係市場上面一般水平嘅差唔多 double 嘅呢個。咁 Apple 就唔使講啦，其實 Apple 就夾硬谷嘅啫，即係啱啱出埋嗰個 WWDC，即係嗰個佢嗰個發佈會，然後就換 CEO，然後就話有個超級 AI 加超級機咁樣就嗰個Apple 17啊，咁然後就係啊，跟住就淨係得佢可以用最新個 AI 咁樣啦，咁就俾個預期你就晾住啦咁樣，咁所以 Apple 係冧硬㗎啦呢個，所以唔信我講呢番説話，你都信巴菲特。如果佢都咁早沽嘅話咧，即係佢唔信呢個故仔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警示啦。咁所以呢度講咗個結論啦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就撳停嚟睇啦。我唔講個結論啦，都係講唔合理嘅啫。其實個結論係講緊。咁呢度要睇咧 ，Microsoft 就睇個 top line 啦。咁然後就順便睇埋個 top line 咧，其實同個 PS 咧係唔成一個合理正比嘅。咁你知道呢個結論就得。好啊，咁然後就逐隻 break down 佢講。